大把5間必食嘅餐廳推薦俾大家。第一間呢係食鰻魚飯，叫如意，咁佢有榻榻米嘅座位，亦都有吧台，面嘅座位亦都比較多。咁呢度係食關西燒嘅鰻魚飯，有幾種份量選擇，價錢都唔算貴。呢度仲有鰻魚乾，唔係間間都有㗎，好好食。我哋仲嗌咗鰻魚蛋卷啦，雞蛋好滑，亦都好足料，亦都有清酒飲添。咁觀察所得啦，呢間日本人係比旅客多嘅，仲可以外賣拎走。第三間就位於心齋橋附近一間專食蠔嘅居酒屋，仲有杜麗鍋飲脂放題，好癲啊！餐廳提供日本蠔，每隻唔算大隻，但肉質爽甜，而且有海水味。我哋2個人各自食咗一碟大滿足啊！佢哋仲有其他蠔嘅菜式，我哋嗌咗吉列炸蠔，都係好好食。另外亦都有新正飲，價錢仲要好抵飲。呢間就係食炭火燒牛舌專門店，咁咧佢呢座位唔多啦，我哋等咗一陣先入到嘅。廚房得1位師傅，但係上菜速度都好快。呢份燒牛舌必食，厚切 juicy，好彩外表燒得好香。咁另外亦都有唔同牛嘅部位啦，呢個燒牛味好有油香鹹酒菜之選。呢一份炭燒牛腩肉都超推介。第4間呢就係隱世嘅小店，餐廳主打炭火燒料，淨係得1位廚師處理。仲有出名嘅日本 whisky 飲太爽了吧！我買卡西形式咧，入5寸或者7寸之後就可以散叫，每一寸都超好食，不斷驚嘆雞肉可以咁嫩，連雞胸肉都咁 juicy 啊！呢個雞肝都係世界級，半生熟嘅口感好正啊！重點係呢間嘢食物咁高質高級嘅環境，平民嘅價錢。最後一間要推薦嘅就係食拉麵，咁呢一間呢香港都有嘅，專食雕白湯拉麵。哇！壽司超大塊，我哋嗌咗一塊勁嫩油香大白飯，佢個雕白湯都超好飲，我哋差唔多飲晒成碗，快啲收藏，下次旅行去食。